好多時咧都有啲教友話：唉，神父啊，你可唔可以即刻嚟啊，同我爸爸同我媽媽付洗啊，因為佢就嚟唔得噶啦。我話點解要同佢付洗啊？哎呀，佢就死啦，快啲同佢領洗，等佢可以得救啊！我話唔係倒個水就會得救，信仰係我哋生命嘅信德，接受洗禮只係一件聖事，去幫助我哋去實踐呢個信仰，唔係淋水倒一倒水咁就會得救。仲有一個嗰陣時佢都唔知係清醒係唔清醒，咁同佢倒水做乜嘢呢？咁呢個就係我哋認為得救就要做咗一啲嘢。今日嘅福音，耶穌再一次從呢個婦人之中睇到乜嘢叫信德。信德就係完全喺任何情況之下信靠天主。所以讓我哋都能夠明白，我哋嘅信仰唔係只係去做一啲嘢，我哋嘅信仰係喺任何情況之下都係對主嘅全心信賴。